Chris Victor 又見面啦。係啊，同我哋上次見面都有翻2-3個月。上次我見面唔記得咗㗎啦，已經。係啊，飲到貓晒啦。斷晒啦。係啊，我 OK 嘅，我翻到屋企。係。我都翻咗屋企啊。係啊。嗱，咁唔緊要，翻唔翻到屋企咧？今日我哋都可以一齊。咁今日咧，我又帶咗咧3支香檳出嚟啦。咁樣就係同一個裝嘅，咁但係即係佢唔同級數嘅香檳啦。咁就俾大家試試啦。咁頭先我哋都試咗第一轉啦。係。咁樣呢3支香檳，嗱咁呢個咁呢個裝咧，咁其實佢就喺翻咧 Montage de Hans 嗰邊啦。咁樣就中部啦，咁嗰邊都其實嗰區其實咩提子都有種㗎啦。咁又大家熟悉嘅 Chardonnay 啊、Pinot Noir、Pinot Meunier 都有啦。咁其實就而家越嚟越多裝咧，佢就 focus 喺翻咁樣嘢。齋 Meunier 喎。咁今日就有翻佢同個裝啦，咁樣佢有3支多少少唔同Meunier 嘅成分嘅香檳 majority 都係 Meunier 嘅。冇錯，咁第一支就有70%嘅。係。我哋溝咩啊 ？Pinot Noir。哦，即係 Blanc Noir 嚟㗎啦。冇錯啦。OK。哎呀，咁第二支都係溝 Pinot Noir 嘅，就係80-20。OK。20% Pinot Noir。OK。咁第三支咧，咁其實都第三支有一啲咧，大家近年咧都飲得越嚟越多啦，開始100% Meunier 嘅。OK。咁就今日就會試佢3支同一個裝唔同 level 嘅 Meunier，但係其實佢個造酒嘅方法咧都有少少唔同嘅。OK。咁我哋而家過咗一陣先，我哋幾點開啊？我諗8點幾？差唔多2粒鐘喎。2個鐘前啦。差唔多2粒鐘我標嘅，我要翻啦。我要話翻出嚟先。要咬一咬啊！2個鐘到啦，大約2個鐘到啦。OK。咁都有大家其實喺翻 in between 都有試緊佢嘅變化啦。Yes。咁而家我哋又再 revisit 一下。好。咁我哋首先1號最基本嗰支就70% Meunier 嘅嗰隻，Chris 你先啦。你睇我幾醒目，攞咁大隻杯。哎呀，我隻杯細咗少少添。但係 Victor 隻杯再大啲嘅。係啊。唔係喎，一樣啫。哎呀，即係年紀大。OK。或者塊面大。或者自大啊。哎呀，唔緊要啦，乜大都好，最緊要覺得好飲就得。咁呢支我覺得同頭先聞都有好唔同喎。我都覺得係喎。有冇斟錯酒㗎？冇，我有冇斟錯？應該冇啊。真係好唔同喎。喂，係咪 elegant 咗好多？係啊，同埋頭先咧係一開始咧，我哋都覺得係蘋果 cider，冇錯。但係依家完全出翻真係香檳。喂，變翻香檳啊！變翻香檳啊！喂，因為其實初我哋第一次嗰陣時斟咧，我哋開咧嗱，其實坦白講，呢3支咧，我唔係第一次開嘅。咁今次我覺得咧。呢支1號咧，70% Meunier呢支咧，我覺得咧佢比我上次飲更加perform喎。喂，好飲咗喎，比頭先兩個鐘。好多啊！係啊。頭先淨係得 fruit，但係依家我覺得係多一個層次感，因為其實翻個香檳，同埋個酸度同埋個 mineral，所以我覺得比之頭先好咗好多喎。係。喂，我唔知呢個啱啱，啲鋪都有咗。係啊。喂，頭先係似 Prosecco 嗰啲。Apple cider。嗱，因為 Apple cider 鋪又差滯咁，但係 Prosecco 唔係，因為佢即係頭先佢啱啱第一個 round，佢有好多青蘋果、熟蘋果嗰啲味啊嘛。咁個感覺你咪似好似 cider 咁，但係當然係一啲法國嘅 cider 落咗木佢啲好靚嘅法國 cider 啦。喂，如果我覺得真係好飲咗好多。依家個感覺好唔同，依家做翻一支 aperitif， 又或者襯翻一個 salad， 嗰啲少少魚啊，有少少魚啊，或者雞肉啊，啲白雞肉啊，啲白霎嗰啲咧。哇！我諗真係佢可能提名最佳進步獎喎。係啊。喂，我哋未飲2、3咁，但係依家提名先，提名咯。OK。因為嗱，我諗講緊頭先2個鐘前一啱開嘅時候啦，
出好多我哋啱講嘅蘋果啦，蘋果啊，然後個收尾，喂，就算而家嘅收尾係個苦澀相對係低咗喎。係啊，低咗，唔係即係頭先初我哋一飲嗰時話個苦澀味其實有些少你覺得唔係太舒服嘅，係喎喂，但係而家你又覺得哇成支嘢，同埋我覺得靚咗食好多有喎蘋果加漢麵包嘅感覺，其實個強烈 feel 咗好係多，強烈咗好多喎。係啊，有少少我會形容啦，少少麥當勞蘋果批，你嘔一細啖，一食啊，一細啖啫，唔好太大啖。嗱，太大啖咧就會太甜啦。冇食咗啊！少少。喂，呢個係我中學嗰啲同學嚟喎，上半場啊上學期專登考得差啲喎，下半場啊下學期專登考得勁啲攞即係飛躍進燉你雞步獎。嗰啲啊！係啊，飛躍進步獎嚟佢呢啲。溝我雞嗰啲，我 OK。喂，我對佢，哇！你啱啱即係偷聽到你啱講嗰個價錢，而家我覺得嗱，一陣間我哋先講呢係三支冇錯冇嘅價錢錯冇錯，等大家繼續喺度深刻下大家先。好緊要睇睇到最後咧，你睇第會知道價二支，錢嘅。睇下第二支有冇飛躍進步獎先。但係我唔係想問一個問係題，呢支個 dosage 有冇 information 㗎？杜沙竹我要望一望係底後邊喎。因為我覺得2個 gram 啊，一個 gram 1啊，個 gram 咋。但係頭先真係覺得好 dry，但係依家覺得甜咗喎。 72% 嗰啲28% 偏到落。依家係覺得成個感覺係甜咗咯，喺個口腔入邊，好飲咗。嗱，其實我都講漏咗少少，就係個 wine making 咗。其實 OK 個 wine making 咧，嗱，其實三支都有些少分別嘅。咁呢支其實就主要其實係兩個 vintage blend 嘛。咁主要應該係20同21，係咪？我冇睇錯。唔係講錯咗，唔好意思，係22同21。 OK， 22同21，佢 blend 埋。咁其實佢22都有成90，係咪90幾個 percent？92%，再加8%啲 reserve 翻。佢 reserve 翻就主要都係翻上一年，或者再加多少少再上一年。咁佢呢支其實主要即係其實個 base vintage 係2022啦。咁佢我覺得成支酒咧，嗱，你係感覺到佢 young 嘅，但係又唔會覺得佢 young 得咁緊要。我覺得佢有完全有 development 嘅。係啊，因為其實好多時你飲到啲咁後生嘅香檳咧，其實你覺得支酒唔係好似我哋啱啱開嗰陣時咧，主要都係果咯。但係而家喂，但係而家呢一刻，我覺得佢唔止果咯，佢係多咗好多啊其實個酸度同個 mineral 碎夾埋所有嘢，我覺得係幾 balance 啊！成支酒係真係好飲㗎。係啊，真係好多係。喂，嗱，其實我上次飲嗰陣時咧，都未有呢個感覺。係。同埋我想講咧，我諗即係飲咁多賓嚟講，第一次見咧，嗰個酒精 percentage，唔好話淨係飲賓啊，飲埋 wine 都係少數點後兩個位嘅喎。係啊，點㗎呢個裝？嗱，其實呢個裝咧，佢真係12.69%好 precise 喎，係咯。其實好多時咧，而家我覺得而家你佢哋好多佢引入咗啲新派理念，但係其實呢個裝咧都有佢做酒咧，佢做 wine 做長篇都做咗，都有四個 generation 嘅。咁其實咧，如果你計翻佢種提子，10個 generation。1923年啊。係啊，佢種提子已經種咗好多年啦。過咗100週年。OK。咁佢自己裝，佢咪而家開始做香檳嘅，其實佢做咗4個 generation 嘅。咁佢覺得佢都仲好，佢係好有心做嘅。咁其實咧講咗少少啦，就其實呢個裝咧，其實佢都有入咗 special club 啦。咁其實佢係第一個裝做100% 嘅 Meunier。哦，第一個就 OK。第一個裝。佢喺翻個 special club 裏邊第一個裝做100% Meunier。OK。係啦，咁第100% Meunier就係最後一支，我哋一陣間再講。哇，好咁所以其實呢個裝佢真係好有心做，因為其實你大家試咗3支，一陣間先話俾大家聽咩價錢。咁你又覺得即係你哋知啦，跟住你都嚇親啊！佢哋都喂，好緊張，飲第二支。咁啊，而家落第二支先。我覺得係要斟下阿 Eugene 啊。係啦，第二支係阿 Eugene。其實得第二支咧，我係讀得到個名嘅。識讀個名㗎嘛？係啊。其實我都係。油金啊，或者亦做。油金啊。係啊。有 improvement，但係冇第一支 improve 咁多。但係好得意，我覺得咧係第一支同第二支咧斟出嚟個氣泡咧都冇咁即係嗰個 persistence 冇咁犀利嘅。第一杯斟出嚟，
即係 cider 咁樣。但第二杯話依家咧又真係去翻香檳，我咁大個杯即係你覺得佢係個氣泡啊好 fine 好啊，細緻啊嘛。哇！你而家啱啱我就係偷聽咗個價錢之後，而家再問，哇！呢個價錢有呢個嘢，喂！即係有冇搞錯？喂，OK，點解你停頓得咁短咧？係啦，諗住5秒喎。唔好麻煩後製人啦，搞嘟錯啊嘛。喂嗱，我哋真係冇收過錢嘅。 OK，喂，呢3支我自己揞荷包出嚟買俾大家試嘅。哇！真係好，喎。真係好陰用。最佳進步獎又提名2咯喎，咁啊真係死啦！死火！你都跟住唔知跟住第3支會點？你個投票哇！啊！咁搞唔掂喎，大佬以後開香檳都要前一晚開嘅喎，咁搞法。誒咁又唔使嘅，早2個鐘啫。係咯。喂，我諗嗱，就講呢個分別先啦。頭先嗰支我諗係相對，即係縱使佢哋進步咗好大啦。呢一支又好明顯嗰個花香係出咗嘅。嗯。然後佢唔係偏向嗰啲有啲 toasty 啊 biscuits 啊，佢唔係嗰方面嘅。佢個花香啊果啊係呢個係比較重嘅，比起第一支。又或者我哋講嘅，通常我哋講嘅，要用個法文嚟講。finesse，好嘢，right，絕對係，因為我覺得嗱，即係其實你第一支你係當然係進步咗啦，但係你同第二支去比較咧，你係真係感覺到咧第二支一個 finesse，即係個 elegance 幼細啲啊，個幼細度啊，你覺得第二支係完全咧係完勝第一支嘅，粗獷好多嘅第一支啊，係啊，第一支係粗獷好多。第二支咧飲落去花香。然之後 finish 係蜜糖，係啊，又係啲白花蜜嗰啲 friend，冇錯。即係其實你要形容即係一支 Burgundy、Acacia、Chamomile，其實佢都有好齊，跟住個 finish 係個 honey 咯，就係 Acacia honey 嗰啲 friend 咯。係啊，即係如果你真係會去 great 好偉大嗰啲咁嘅商場啊，嗰啲叫咩？超市去買佢啲蜜糖的話咧，其實一種叫 Acacia honey 咧 exactly 一模一樣。喂，嗰啲已經好似細細樽咧，都100幾200蚊樽㗎。好係啊。係啊。喂，咁一陣間我再講呢支幾錢啦。好。OK。陰住第三支有冇變化？咁快？但個酸藝真係好靚。講埋你知先，80% Meunier 20% Pinot Noir。係啦，嗱，咁其實最重要嘅第一支同第二支咧個 wine making method 完全唔同嘅。咁其實第二支咧嗱 Eugène，其實點解佢叫 Eugène咧？其實佢係紀念翻佢第一任個莊主。OK。咁樣所以佢做咗呢支酒出嚟。咁呢支酒第一支佢只不過用個 base vintage 再加 reserve wine 啦。咁第二支咧，佢係用一個，如果你大家有學過酒嘅話可能會聽過呢個叫 Solera system 啦，即係嗰個即係將每年抽一支酒出嚟，跟住又加啲新酒落去啊咁樣嘅。咁其實佢呢個咁，但係香檳區通常佢就唔會用 Solera 呢個字，佢會用另外一個字 Perpetual。係啊，佢又覺得佢要同其他人有少少分別，再要 elegant 啲。OK。嗱，咁佢 Perpetual 咧，咁其實佢 Perpetual start from 邊個年份咧？2003。哇，OK。佢呢個其實呢支酒咧，其實佢係一個 Perpetual from 2003至到2022。至到2022，咁即係其實都20年咯喎。差唔多係啊，啱啱20年咯喎。係20年。係啦，咁佢啱啱20年咯喎，咁其實佢就係會用翻佢不斷咁抽舊酒加新酒，抽舊酒加新酒。咁通常佢每次就係 around take out around 唔知好似大約50% 度，咁你加翻50% 新酒，咁不斷喺度 blend 落去。咁佢但係佢 on list 嘅時間就唔算好長嘅啫，18個月。18個月就啱啱即係叫做 fulfill 到 champagne 嗰個 wine law 啦。但係佢講緊係叫做 average， 係啊，因為佢係一個 perpetual system，咁所以咧其實佢嗰個18個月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即係佢最新嗰啲酒係最少10個月，咁但係最舊嗰啲酒都仲係喺呢一度嘅，咁所以佢同 Solera system 係有啲相似，但係
其實少少唔同啦。係啦，即係補充少少就係 Perpetual 同 Solera 有啲咩唔同咧 ？Solera 咧基本上需要嗰個 requirement 咧就係成個桶咧冇 fill up 晒，咁就係會 oxidative 嘅。但係 Perpetual 咧佢就係 fill up 晒個桶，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佢一路斟走落去咧，理論上咧都唔係咁 oxidative 嘅。但係 fresh 啲咯，即係係啊 fresh 好多，但係你都係將最舊嘅酒去到同最新嘅酒一路溝埋嘅。係啊，咁即係有呢啲嘢，其實基本上由2003至到2022，即係20年。我哋都仲係飲緊啲20年前。但係你係好明顯，你飲到之後，喂，新鮮喎！你感覺到佢嘅新鮮喎，即係我哋嗱中國人，我哋最中意咩？我哋中意食魚啦，最緊第一樣嘢咩啊？新鮮。20年前哇，真係細細個聽過佢個名。係咯，喂！但係而家你真係感覺到，喂！呢支酒其實你真係飲到佢 freshness 㗎嘛？你唔會因為哇由2023你感覺到，哎呀你而家你咁舊啊，你咁老啊，冇呢個感覺。同埋啱啱飲咧，唔似啱瞄到杜莎翠0啊，0 gram。黐線㗎！一啲都唔似。係啊。即係邊個嗰個 fruity 係可以令你蓋過咗啊？好似都有啲糖分喺度咁喎。佢有 residual sugar 嘅，個 residual 就係因為佢嗰個果佢夠熟，咁所以你會感覺到佢個果個 ripeness 啊，你仲有啲糖喺度，你係殘留喺翻你個喉嚨丁，你個脷尾嗰個位，嗰個就係個 residual sugar 嗰個就係。忍唔住要落第3支，我想睇下第3支嘅變化。都係後生仔係忍唔住嘅，後生仔太心急啦。喂，斟你先啊，斟你先啦，斟我自己忍唔住啊！你都忍唔住，搞唔掂。我自己嚟得啦，你自己慢慢嚟啊。即係佢頂唔順啊！嗰啲 friend 後生仔幫你唔到。OK。interesting。哇！頂。喂，真係。其實好想講粗口，但係喺個 channel 唔可以講粗口。喂，你可以嘅，你係一個 channel 嘅主人。唔得，都唔可以嘅。咁會俾人黃標㗎。唔好，都係唔好嘅。黃標冇錢收㗎。唔係黃標冇錢收㗎，唔得㗎。唔係，其實我哋都唔講嘅。好鬼衰喎！喂嗱，我首先要 amaze 一樣嘢就係，喂，佢3支都喺呢2個鐘裏面。係啊，有一個變化，有一個進步。喂，你見到我開，其實我哋開每一支其實唔多過10分鐘嘅。佢相隔，我都話試一試先，跟住我又開第2支，跟住再開第3支。喂，我覺得好衰係連頭先啦，我哋先講我哋頭先第一 round，我哋大家都可能覺得係第3支，可能係大家最喜歡嗰刻嘅。呢一刻咧，我諗我唔改變呢個決定，我都係中意第3支，因為連3支都有變化嘅時候咧，最重要嘅變化係咩啊？向好嗰方面。Oh my god！第3支呢一刻係再變得再好啲。咦，我諗係有少諗法唔同。係啊。But 我呢一刻我都真係中意第3支。我覺得第3支應該係有少少年華老去咯，唔係。OK。未去到。唔係唔可以用年華老去。中年危機嗰種感覺，因為真係偏甜。中年危機，但係佢未買嗰個 Porsche 之前，佢都係一個 OK 嘅，都係盛放緊嘅時候嘅。即係那年盛夏嘅。係啦。依家係春天啦 ，OK 我絕對明白，即係1同2嗰個進步好勁，但係因為佢個 base 咧本身已經好高啊。佢 base 本身太高。係啊，喂！但係我亦都咁講，我哋大家飲酒絕對冇啱同錯嘅。大家個口味。睇下你中意邊個 style。係啦，大家個口味。呢一刻我好中意3啊，比起頭先更加中意3。點解咧？佢中意啲咩？嗱，如果我成日講形容酒咧，嗱，我要夾住個杯先可以講，即係我細個打 Winning 咧，嗰個6角形咧，嗰個6角形之前係咁樣嘅，而家嗰個6角形都係大咗，都係咁樣，但係大咗。OK。係啊。即係咁6角形嘅時間。係啊，即係有一種浪漫嘅。係啦。我真係覺得。嗰個 balance 啊，我覺得係而家佢係再闊咗嘅。OK，我 understand 你講。我完全明白你講嗰啲嘢。係啊，
但係當我講埋個價哎錢呀，好衰啊講錢。你啲觀眾好有錢㗎嘛，佢哋唔會係咯驚㗎。咁唔係，咁我都要話翻俾大家聽。係咁都大家要有個 idea。係唔係嗱，咁嗱坦白講 ，Absolute 嚟講咧，衫一定係最好嘅支嚟。係。呢樣嘢真係冇辦法，係因為佢個 quality 所有嘢衫一定係最好嘅。但係有時，我有時有啲衰嘅，咁其實我都要照顧下一啲咧朋友咧係中意睇 price performance 嘅。哦，OK，我咯，係啊。其實我都會淨係睇嘅，咁其實更加越嚟越啦。我月尾會咯，係。嗱，我想講多一樣嘢，啊就係嚟到價錢喎。啊咁第一支，大家點都會冇可能估到佢幾錢？呢支係我第一下諗就喂係咁以大佬3嚿水啦一支。決晒咧。我好鬼衰嘅，我都係2嚿嗰啲啦。嗱呢支我係嗱好衰。我都係唔係？其實我成日我記性好差，我都係頭先咧同佢哋傾嗰陣時咧，先至抄翻我嗰張單咧，究竟呢支嘢幾錢？呢支238。哇！呢支238。其實3嚿水唔使買多支香檳咧，都係一件好係變態嘅喂事。，但係講堅，我一開嗰下咧，230我真係覺得唔值嘅。係啦因為嗱我飲開啲幾廿蚊嗰啲啊。嗱香檳喎，你又差咗少，起碼你都俾180啦，香檳你就你但係又衰咗啲嘅。但係呢支咧，呢支呢個咧 benchmark，OK。係啊，又真係現在真係唔止呢個咁嘅 rating 嘅。喂，唔係嗱，其實真係好勁上次我自己飲我都唔覺得呢支嘢可以去到呢個價錢。但係今日我覺得佢完全值有突。係。今日就係啊今日就 OK。係啊，咁嘅嘢其實第二支。第二支我反而想，冇唔係我想翻炒一啊號先。咁快我講第二支價錢咯喎，你翻炒第一支。唔係因為第二支。大家你快啲飲啊！你飲快啲。 OK 得啊得，第二支嚟。第二支價錢係咩啊？頭先我估300頭。決晒咧。我估3字幾嘅，我記得係。哎呀，你哋俾多咗啦！呢又支有找呢支268咋？不得了啦！呢支268咋？ OK。呢支268，唔係嗱，其實我第一個 round 咧，其實我飲咧，唔係講今日啊，我係講我之前之前我已經試過晒3支，咁我覺得中間呢支咧個 price performance 我覺得係最好嘅，個 price performance，因為其實你好明顯，其實你頭先你都飲到啦，其實你第一支同第二支你飲落去個口兩支係完全唔同 style。係。你完全感覺到咧，第一支嗱相對粗嘅，係。第二支你飲到個 finesse，你飲到個 elegance，係啊，係啊。主要其實你一飲完，喂，你兩支爭30蚊，梗係買支 Eugene 啦，點會買呢支啫？係啊，268我覺得真係呢支佢有咁嘅質素，同埋容易 pronounce 係 Eugene。係啊。你起碼可以話到俾朋友聽，呢支叫我今日攞出嚟呢支係叫 Eugene 啊。即係我去酒鋪嗰度，喂，唔該，我需要支要煎啊。係啦，咁就OK，你識攞支要煎嘅。中文叫油金啊！我要支油油金金。OK。喂，但係呢支我真係唔好識讀，squeeze，我都唔識讀呢支，太難讀我都算啦。所以嗱，坦白講呢支咧，你由即係你好難賣啊，相對難賣，因為你梗係買 Eugene 啦。起碼你第一樣你識讀啊，你話到俾人聽你要邊支？冇喂，嗱呢支，sorry 唔好意思啊。第三支好緊張，第三支。哇，第三支最咧，貴嗰支喎。係啊最貴嗰支梗係再斟下啦。第三支咧，如果你真係計翻 price performance，我試咗啦，而家第二支。嗱，計翻 price performance，我中意Eugene多啲嘅。喂，但係 Absolute 一定係呢支，其實佢呢支叫咩名咧第三支我估係我估第？Lavinos de Montvilage。一支我估係400。嗱，咁其實佢支 single vineyard 唔係 vineyard。single village 嘅。 Village。single village 嘅村酒啦。咁其實佢主要喺翻 Cruis 佢自己個莊附近嗰個區嗰啲田啦，其實佢都有幾個 pot 夾埋一齊嘅。咁佢就都係一個 perpetual 做啦，咁就2014之後係咪2022啊？
佢好似有寫啊，我冇記錯。 2014同埋 Right 2022咪知道知到20係即係 perpetual，因為都係 perpetual 嚟嘅。嘅，即係實呢兩支都係 perpetual 嘅，呢支係 young 啲嘅，但係呢支佢相對佢個提子會靚啲，呢個係4條村溝埋，呢個淨係同一條村溝埋嘅，咁佢呢一個咧佢但係個 perpetual 就冇呢支咁耐，因為佢相對佢之前佢主要都係 tribute to 佢個祖先啦，咁樣佢就所以佢係早啲 start 呢個嘅個 perpetual 嘅。咁呢個佢個 perpetual 就遲些要 start，但係佢又想做翻一個較為 precise 一啲嘅酒出嚟咯。咁呢支其實你飲落，其實你兩支都覺得呢支好明顯，呢支所有嘢都係 precise 一啲，精準好多。其實呢支你會感覺到，呢支你相對其實你一比較咧，呢支嘢嗰啲味道你會覺得闊少少啦，唔係太 precise。但係呢一支咧，你覺得啲嘢相對你係會啲嘢係好準確咁樣去 precise。即係呢支幾錢？哇！呢支係咩咧？其實都好易記嘅啫，3、4、5。OK。嗱，大家要諗諗喎，一支345蚊嘅 Pinot Meunier 100% 喎，大家係咪好少見咧？個 champagne。我諗呢一刻大家中意邊支係嘛？好，計埋價錢。嗱，1、2、3字啊，係啊。嗱，其實 price performance 真係冇辦唔法。係1、2、3字，我哋1、2、3字，我哋。1、2、3。我都係，冇錯。喂，點解你改咗你㗎？點解你改你嘅？哎呀，我知埋價錢之後忍唔住啊！我哋個個都中意一個男性嘅名。係啦，姚煎姚煎嘛。喂，嗱，通常姚煎都幾靚仔㗎，唔知點解。我改名先，我哋改名。喂，我哋下個叫做222啊，唔係 PVC 啦，係嘛？唔係啊，我真係明啊！即係當你講咗黐線3嚿水唔使啊！唔係3、4、5。好飲啊！唔係因為3、4、5同268咧係爭咗幾多 percent？30%。都但係唔好講真係 absolute 嘅感覺，我覺得呢支個平衡感係好好嘅。咁當然，我覺得最後呢支咧係可以 age 嘅。唔係即係 absolute 個 quality 一定係呢支好啲。係，但係呢支真係現在真係太過好飲。喂，你計翻喂之前你兩條兩條某你都唔係咁講喎。係啊，係第一次飲啊嘛。唉，真係有埋愉快有埋成喎，我真係第二支真係 OK。真係，唔係你計翻 price performance，其實第二支真係冇得輸。冇錯，第二支完全真係冇得輸。係啊。係。嗱，好啊，講多少少嘢。係。嗱，咁其實大家咧，其實會望到咧，大家呢兩支咧係同一個樽口啊。好嘢。嗱，咁呢支個樽口咧有啲唔同喎。係咯，呢個似我哋以前即係平時開香檳嗰啲。冇錯。頭係嗱，呢個你好明顯係唔同啦。咁其實呢度大家有個少少圓個位，大家覺唔覺得似咧？我哋細個飲嗰啲汽水咧，可樂啊、玉泉忌廉嗰啲啊。我細個冇㗎，淨係飲罐裝。係咯。你係咪想我用個香檳樽坑你個頭啊？係。飲茶先，飲茶先。係啦，喂，咁其實咧，若然大家仲記得你細個飲嘅汽水，樽裝喎，唔係罐裝。嗱，就係呢個頭啦。咁我哋就係我哋呢啲咧，就係用啲我哋話所謂嘅用汽水蓋框去做嘅 aging 嘅。嗱，咁而你見唔見到呢個直喎？咁直有咩問題啊？汽水蓋嗰個框咧夾唔實啊，夾唔實啊。咁呢一個用咩 age 啊？用翻 cork 咯。冇錯啦，就係用翻平時我哋用開嗰啲咧，我哋平時用開嘅啲汽水，唔係呢啲香檳質啲 cork 去到做 aging。咁所以其實咧呢支咧，其實佢個 aging 嘅成本咧，係會比呢兩支咧多好多。咁所以亦都變咗咧呢支嘢係貴啲嘅，係啊。忍住咗就雖然我同埋就有冇仲有呢一個都好特別喎。Peter，你要講下喎。咪咯，平時石子啊嗰啲嚟㗎嘛。嗱，其實咧坦白講咧，嗱呢一用嘅其實原先佢係咁樣包住支酒嘅。係。呢一種質地嘅嘢咧，我都係第一次見。通常用石字㗎嘛。通常石子或者有其他嗱嗱教嘅，有啲膠咪膠嘅路線啦。但係石咧其實都係最唔環保
嘅一個物料嚟嘅，因為完全重用唔到嘅。係啦，但今次呢個咧係紙嚟，紙啊，紙嚟，即當然佢有些少處理過啦，等佢唔會因為濕咗水而會爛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裝其實佢對於喺翻環保啊方面咧，佢真係落咗唔少力嘅。係。咁同埋佢自己本身個裝咧，其實都盡量會少用啲收牌啊，所有嘢濃咗嗰啲，佢基本上其實盡量可以唔用就唔用嘅。咁呢個裝都係一啲非常之我哋叫做 environmental sustainable 嘅裝。咁我覺得呢個裝加埋佢啲酒又真係咁抵飲，大家非常值得去支持。Yes。係啊。好。飲翻杯先啦，今日分享差唔多啦。啦。你個杯吉嘅？我梗係飲翻護氈啦。我梗係飲最貴嗰支啦。你哋兩條死白你，又喺度呃我啲酒飲。喂，愛還愛，價比還性價比。冇錯。支持還支持。我哋支持你去請我哋飲嘅。OK。得。係多謝 Peter 啊。我真係冇所謂，最緊要大家朋友中意飲。是女仔。有乜所謂啊？冇錯。今日分享差唔多咯。好，大家好啦，多謝大家。Thank you。